哇！一嘢清晒佢哋啊！我呢招。聰聰 YYDS 又嚟到聰聰同大家打機嘅時間啦！今日要玩嘅呢一隻就係《龍之谷重生》，佢係100% 還原《龍之谷》PC 端嘅原汁原味移動端作品，都喺網絡見到好多玩家喺度討論呢隻遊戲到底係咪真係咁好玩啦！咁今日咧就會一探究竟啦。開始之前呢，我哋就創建角色，睇下有啲咩職業先。如果大家有玩過《龍之谷》咧，應該都唔陌生噶啦。對於呢隻遊戲個 IP。睇下先，我哋有牧師，牧師係推薦高端玩家使用。你係咪高端玩家呢？比較高嘅防禦力啦，亦都有呢個恢復嘅法術可以幫助同伴啦。佢個體質係爭一格就爆晒咁滯。然後就係戰士啦，戰士係推薦新手使用嘅，因為咧佢有極強大嘅近戰攻擊力。作為呢個前線，佢嘅力量係非常之勁啊！型晒，換個超級型嘅髮型可以。哇！佢把大劍。然後就係我自己而家用緊嘅嗰隻角色啦，魔法師，佢係推薦中級玩家使用嘅。咁呢，有好多可以同時攻擊多個敵人嘅強力法術啦，即係比較多 AOE 嘅技能啦。我最中意嘅可以一次過打勁多，但係當然佢都有缺點啦，就係佢嘅防禦力會比較低啲啦。我係用咗佢呢個牛角包頭咯，佢另外仲有兩個髮型可以俾大家揀。最後就係弓箭手啦，咁弓箭手咧都係偏向擺喺後排，然後做呢個遠距離嘅輸出啦，咁可以憑住快速嘅移動同埋多樣嘅遠程攻擊啊，等敵人靠近唔到自己。我覺得超級新手嘅話呢，男可以用戰士，女可以用弓箭咯。通常男仔都好中意衝去前邊做呢個前鋒啊，跟住女仔呢就要需要人哋保護，就可以做下弓箭手喺後面輸出。有玩過龍之谷嘅朋友，呢一隻真係經典之中嘅經典啊！佢個 IP。而家我哋去做個主線，打個副本先，俾大家睇下我嘅技能啊！而家 Go Go Go， 係我要使出我嘅 AOE 技能啊！直接清。黑煙小妖精準備要死啦！佢哋一嘢已經打倒晒啲雜魚小怪。開門！我而家呢4個技能咧，其實全部都係 AOE 咯。然後有一招咧係直接衝去人哋塊面度，用支棍去打佢哋。打 boss， 我哋唔可以睇小佢啲 boss 噶，要試下自己走位啊！因為佢哋啲攻擊模式唔係並非一般咁單一嘅，我覺得。牛頭怪。哇！閃走先，好，睇下我呢個預判幾好。閃走，又輕鬆閃一招，好爽啊！呢個係真係需要自己，哎喲，要有自己有少少走位，有啲技巧，好爽。呀！佢要死啦！佢要死啦！哎喲，佢死啦！耶！大家見唔見到我係咁閃啊？係咁閃走佢嘅技能，呢個手遊端其實玩落都好有打擊感啊，爽啊！執翻啲嘢先。好，試打完呢個副本之後呢，我哋睇下自己嘅角色先啦。遊戲呢，我哋需要培養我哋自己嘅角色啦。因為而家我喺前期新手階段啦，咁其實我可以揀嘅裝備唔多啊。而家係打副本拎到啲咩我就裝上去。由於我係魔法師啦，咁魔法師最食嘅就係智力啊，同我本人一樣啊。你笑咩先？你唔好喺度偷笑啊！我知噶，我講緊遊戲裏邊嘅魔法師，咁呢個智力呢，加上去呢，就會提升呢個魔法攻擊力啦、魔法防禦、最大魔法值、致命一擊傷害、致命傷害。咁呢一堆嘢代表咩呢？代表我哋要升爆個智力，智力越高，我哋嘅攻擊力就越高啦。所以之後呢，如果有更加多裝備俾我選擇呢，我就會偏向選擇係有智力。可以提升我嘅魔法攻擊力好啲。呢度嘅角色數值呢，係可以顯示到超 detail，俾大家睇晒自己嘅技能啊，或者防禦屬性啊嗰啲嘅資料。唔好唔記得裝埋個稱號啊，稱號呢，佢都會有一個效果噶。唔少真係一定係呢個強化嘅系統啊，我哋試試先。好，只要用呢個碎片呢，我哋就可以進行強化加呢個數值啊，睇下成唔成功先。啊，呢個係100%，唔好意思，係一定會成功噶。OK， 直接強化失敗。85% 都強化失敗咗，加4，耶！另外佢嘅技能系統呢一度呢，我哋可以進行呢一個配置點數啦。OK， 升唔到上去啦，因為我啲等級唔夠。呢啲技能呢之後可以解鎖嘅，不過而家我等級太低啦。好懷念啊呢啲 RPG game， 以前呢成日同朋友一齊組隊去打副本啊。通關雙峰森林，我哋要。哇！呢啲一條路勁啱我法師打，
全部一個 AOE 技揸落去，103連擊啊！我打咗103連擊啊，狂撳狂打佢哋，衝啊！消滅所有嘅怪獸，呀連擊，打晒佢哋，好爽啊！勁多怪可以俾我打，又嚟到打 boss 啦，我最中意嘅環節，好爽，直接開貼臉殺，我唔可以打斷我嘅連擊啊！耶！揀個寶箱先，揀中金色啊 ！Nice。之後咧仲會有寵物啊、坐騎、交易工會呢啲等等嘅系統噶。睇下先，我好似啱啱解咗個寵物系統。有啦，有寵物系統。佢俾咗隻獵犬我啊！啟動出戰。OK， 加咗好多嘅數值。你睇下我隻獵犬幾可愛。哇！佢跟住我啦，聰聰的好友啊，係啊，我個獵犬就係我最好嘅朋友。個文章我都要升一升先，頭先唔記得咗。自動升級，升晒 ，OK， 加咗好多數值啦。聰聰將有一日會成為呢個偉大嘅魔法師噶。而家我哋一於試埋弓箭手呢個職業啦。我呢隻角色有好靚嘅時裝啊，終於俾大家睇下。雖然未到聖誕節，但係我而家着緊呢個聖誕套裝。當然我呢啲時裝咧都會增加屬性嘅。另外都有坐騎噶，召喚我隻馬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揸！好啦，我哋又嚟到副本啊，又可以試下佢啲技能啦。睇下我呢一招嘅超勁啊！一次我穿死晒佢。哇！一嘢清晒佢哋啊！我呢招，我仲可以企到勁遠咯。打 boss 啦，打 boss 啊！呀嚟啦！哇！路徑上面嘅敵人都會全死。通關我哋，弓箭手都好爽喎！我啲箭係咁穿死晒佢哋咯。最後同大家睇埋佢呢個遊戲而家嘅福利啦，7日登入送禮包，第3日咧就已經有呢一隻龍噶啦，可以騎佢啊。然後第7日咧就會有呢一個清涼一下時裝禮包。由於我而家係用緊體驗服啦，咁官方嘅正式服咧福利係會更加多同埋更加好噶，大家唔好錯過啦，快啲一齊去下載啦！今日就玩到嚟到呢度先啦，大家記得快啲去下載《龍之谷重生》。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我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離れてても手を伸ばす僕は元気ふるさと